佢要錄啊嘛。攞快啲拍片啊！聽記順利篇。都係製作嗰啲。唉，就快升中都唔知揀邊間好。聽講官校有間唔錯喎。係咪嗰間軍營中學啊？佢啲校服好靚㗎喎。係啊，啲老師仲好型仔添啊！係啊。係，影張相得唔得啊？好啊。靚唔靚啊？咁你信唔信識佢咧？好啊。如果話俾你聽，佢係順利天主教中學嘅老師咧？真係。順利嘅老師由外貌到內涵都係經過精心挑選，好多人美貌與智慧並重嘅人才，教學到同學相處都係一絲不苟，真㗎，你都嚟體驗下。Perfect。經歷咗入學篇。老公，老師話仔仔成績好，邊有順利讀書？我哋咁窮，邊有錢供佢讀書喎？為咗你哋，就算要出賣靈魂，甚至乎都值得嘅。你嗰條睇唔要喎。我翻咗嚟。我翻咗嚟啦！我今日為咗面試，老師就好叻，9月1號就正式返學啦。仔，我哋可能冇咁多錢供你讀書啦。嚇！香港唔係有12年免費教嘅咩？而家係媽咪嘅文創篇。嗱，毛毛演唱會開始咗啦！文創，你睇下佢哋幾合拍，你係咪都好想要翻幅勁過利是咧？睇完每一個精彩嘅廣告片段之後，你想邊個拎獎啊？我哋就有請今日嘅頒獎嘉賓 Dr. B 嚟頒發我哋呢一個全年度最動人心弦、轟動全城、熱爆順利嘅廣告大獎，有請 Dr. B。2009年度最動人心弦、轟動全城、熱爆順利嘅廣告大獎，得獎者係唔係廣告係 N 記順利篇，恭喜晒！有請得獎者上台領獎。而家就請嘉賓下台就座，就等得獎者講下佢嘅得獎感受啦。我哋今次嘅成功，我得到呢個獎都全賴在座咁多位老師嘅血汗同埋時間翻我哋身上啦。所以咧，我希望在座咁多位同學請佢哋一熱烈嘅掌聲啦！經過一段龍爭虎鬥之後，係時候以一首溫和嘅歌曲嚟舒緩一下而家緊張嘅氣氛啦。送俾大家《夕陽無限好》。